青瓜船長與啫喱豆海盜。喺零食鎮 Snacksville 有個勇敢嘅細路仔，佢叫青瓜船長 Captain Pickle。佢唔係普通嘅細路，而係捍衛零食鎮免受頑皮食物賊侵害嘅英雄。特別係惡名昭彰嘅啫喱豆海盜。有一日陽光普照嘅下午，啫喱豆海盜喺可怕嘅啫喱船長 Captain Gummy 帶領之下嚟到零食鎮。佢哋嘅目標得一個，偷晒鎮上餅店入面所有嘅曲奇餅。青瓜船長聽到呢個陰謀，即刻知道係時候行動啦。佢拎起佢可靠嘅青瓜劍，飛快衝去餅店。當佢到達時，啫喱豆海盜已經喺入面，將曲奇餅塞入佢哋啫喱豆袋入面。企定定，你哋啫喱頭！青瓜船長大聲喝止，啫喱豆海盜即刻呆咗。唔好啦，係青瓜船長嚟呀！快啲將啲曲奇餅放反低，唔係我就將你哋變做青瓜味啫喱豆。青瓜船長揮動住佢嘅劍警告。啫喱船長嘗試裝作勇敢向前一步，你攔唔住我哋，青瓜，我哋真係好鍾意食曲奇餅，但青瓜船長有個秘密武器，茄汁。佢對住啫喱豆海盜噴出茄汁，令佢哋喺餅店地板上滑嚟滑去，搞到啲曲奇餅跌晒落地。哇！茄汁咁核突！啫喱豆海盜哀嚎。啫喱豆海盜全身沾滿茄汁，被徹底擊敗。青瓜船長哈哈大笑，以後你哋都唔好再嚟搞零食鎮啦！啫喱豆海盜嚇到落荒而逃，發誓以後再都唔會偷曲奇餅。青瓜船長將曲奇餅還返俾餅店，鎮上嘅居民歡呼喝彩，零食鎮再次變得安全啦！